哎，老闆娘，老闆娘，你好，係咪廣西魚妹啊你？係啊，冇啊，平時刷你視頻係點呢？點鳩屎鱷魚又湯，又話識湯啊！一條大魚幾廿斤都可以，幾分鐘就搞掂。我咪今日攞個排骨過嚟挑戰一下，咁大頭。挑戰我啊？係啊，諗住睇我哋真犀利假犀利嘅係咪啊？哇！咁大嚿嘅？係啊，幾百斤你隻豬。哇！成骨頭好粗噶喎，靚女。點解咧唔粗啊？點攞過嚟挑戰你啊？挑戰我？係啊，你想點樣挑戰我啊？諗住如果你5分鐘之內斬好個排骨咧，我誒買2條大魚。買2條大魚？係啊，最大2條買咗佢幫你。可以好大條噶喎，值50幾一條喎。誒，你咪理啦，總之我哋今日有圍餐啊，有4、5圍台啊，今日我家婆生日啊。哦，你家婆生日啊？係啊，咁諗住贏。我唔使你買2條，你幫我買1條得啦。買1條得啦？係啊。咁如果你5分鐘斬唔到一條魚送俾我食咯喎。冇有我斬唔到嘅嘢，問題先5分鐘足夠啦條排骨。真係假啊？咁叻你？打開手機幾時？去邊度買過嚟嘅排骨？今日我家婆生日啦，點解去廣西寄翻嚟嘅？廣西豬？係啊。哇！廣西豬啲走山豬骨頭好硬淨嘅喎。咁梗係啦，咁所以就想贏你1條魚食下咯。喂，唔得啦，啲骨頭咁粗。哇，好似有啲料到咁喎。有咩料唔料自己睇咯嘛，反正咧親眼所見。咁啊係。咁大球排骨咧，3兩下搞掂啦。簡單啦，呢啲嘢你咁斬就得啦嘛，有咩難啊？不過你話5分鐘斬好喎，有啲唔順咯。信唔信你自己睇啦，反正你而家打開手機計時噶啦嘛。哦。咁慢嘅排骨俾你剁兩剁剁到咁快嘅，好輕鬆咁樣睇你。依家未到精彩嘅時候嚟，係嘛？精彩就後邊嚟。呢算咩嘢？未開始嘛？未開始啊？睇到啲有幾錢嘅輸俾你嘅咁啊！幫襯你買條大魚先得咧。而家先至得個2分鐘，已經斬晒咁滯啦。阿張刀冇崩啊，張刀。崩啊？有咩可能會崩？俾我睇下張刀。要睇啊？靚俾睇睇嗱。哦，好啊。哇！咁犀利嘅，咁勁嘅真係，有得料到喎，阿張刀。你再斬下俾我睇睇，睇佢有冇崩。斬晒先睇多次啦，而家證實一下先真係要。呢個貴唔貴啊？張刀？啊，唔貴啊，幾廿蚊啫。幾廿蚊得㗎啦？係啊。喺邊度買啊？邊度買？係。我呢啲位你廠家變做嘅喎。廠家檔做有冇得買你喺度？我呢度冇得買。如果有得買，我諗住買盅翻去，一陣間湯雞湯鴨嗰日要。哦。呢度冇，得一把啫。一把咋？係啊。咁你咁靚個刀係備幾把喺度啦？方便下啲客人啊。成咩把一把夠啦，人哋要都係點個台上油直播間買嘅咯。哦，咁就得㗎啦。係啊。哦。貴唔貴啊？唔貴，幾廿蚊就好平啫，2位數。2位數咋？係。咁啊好抵買喎，係啊。我諗住有刀喺度借住買住一把俾我先啊。冇啊，得一把喺呢度。你要點個台上油直播間買得一樣嘅啊？你叫咩名啊？直播間喺度？哦，廣西魚妹啊。哦，廣西魚妹啊？係。哦。會唔會發啲流嘢過你㗎？唔會嘅，你放心啦。只要點個台上油直播間買同我呢啲一樣啊，一樣款嘅係。哦，咁啊方便我係啊。嗯。真係好快脆喎，一斬得。切又得㗎？可以切㗎，整切㗎嘛，兩用嘅。哦，咁犀利㗎。要心又方便咯。係咯，輕輕鬆鬆就搞掂晒啦嘅。得咯。嗱，幾耐？嚇？俾我睇下先啦。係啊，嚟，你咪故意拖延時間喎？唔係咁依家謝冇得落，我哋會認輸嘅，最多買個大魚係啦。反正今晚請人食飯㗎啦。啊，好靚啊張刀！即係喺你直播間點你偷像可以買到啦。係，冇錯。如果你唔識收就廣西魚妹得啦。哦，好嘅。唔該你先啦，西減費啊？減費？一公唔計唔使啦，反正買就買條魚咯。哦，咁啊係。嗱，哇，未到5分鐘喎。我都話唔使5分鐘咯。係咯，激死我啦，輸俾你先咁啊。有乜嘢咪你買條大魚食咯。咁我諗住斬條魚咋，斬條魚食㗎。斬條魚。一紮租俾你啊！哦，好嘅。可能嗰條魚有50幾斤喎，51、2斤到喎。咁犀利㗎？係啊，今日攞翻嚟嘅。50幾斤咁犀利㗎？嗰啲水庫魚嚟㗎，好好食㗎。好食咯喎。嗯。咁啊要好貴喎啲魚咁啊。貴，你又租俾睇睇。哦，得啦。哦，唔該你嚇。嗯。